呢條片咧就想記錄翻我喺上年至到今年大概1年到啦，咁就喺深圳啊食過啲乜嘢餐廳嘅，咁我會評分啦喺3方面，就會喺味道、性價比同埋其他。咁性價比真係佢雖然好好食，但係好貴嘅話就會好低分咯。如果係好好食又好平，咁啊性價比就會好高分咯。咁其他呢欄咧就包括服務質素同埋環境啦，因為服務睇下有冇禮貌啊，體唔體貼啊，提供嗰啲餐具啊嗰啲嘢，環境靚唔靚咧，乾唔乾淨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鳥棚啊，喺深圳，環境都幾 OK 嘅，唔係日本嚟講。歪梳就咁嘅樣，前菜 hea 到，打開嘅 menu 就係咁，有唔同部位嘅雞，然後其實佢都有壽司、刺身、火鍋嘅，但係我冇興趣，所以冇食。啲嘢嚟到啦，都幾靚仔，又嗌咗杏鮑菇啊、雞肉啊、雞環角膜啊、雞皮啊、雞頸肉啊、雞軟骨啊等等。嗰個苦瓜有啲一般，攞嚟清一清熱。嗰個提燈都幾好食。雞皮有啲失望，同佢講雞皮唔係咁好食，佢竟然扣咗錢。同人四季呢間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有 live band 嘅，咁我聽呢次呢，佢哋都唱得幾好聽嘅。講返重點先，咁我哋就係食椰子雞煲嘅，咁啊首先會有啲醬料啦，佢咧會有個青檸俾你擠落去啲豉油度，原來咁樣點嚟食咧都幾特別嘅味道。隔籬咧黃色嗰個咧係薑嚟嘅，我哋喺大眾點評嗰度買咗券啦，咁就165蚊嘅呢一 set，咁就有半隻雞、煲仔飯啦細碗嘅，咁樣仲有蔬菜拼盤，我哋仲叫咗一啲配菜嘅，咁加埋咧就大概食咗400蚊度。個雞咧係咁嘅樣啦，俾幾條椰子絲喺上面，然後一嘢掉落去啦，淥啊淥啊，呢個就係淥緊噴出煙嚟嘅樣啦，呢個就係滾咗嘅樣啦，咁啊搞下去啦，俾你睇下點樣樣啦，呢個蔬菜咯，一睇就知噶啦，跟住呢個就係煲仔飯，都幾粒粒分明，幾好食嘅都，佢嗰啲臘味咧雖然唔係話好大塊，但係我覺得都夠咯，跟住佢飯焦都係好好食噶。配菜加咗響鈴、豆腐、蝦滑、鮮腐竹，全部都正常嘅。跟住咧就俾你望下淥成點嘅樣咯。跟住睇下舊豆腐入邊點嘅樣，就係豆腐咁嘅樣啦。跟住淥舊響鈴俾你睇啦，淥1秒，淥一下得噶啦。整體嚟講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幾好食嘅。其實我覺得佢最令我印象深刻係個青檸豉油啊，原來咁樣配搭都幾特別咯。我都可以喺屋企試下。我呢度咧其實係3個人食嘅，咁就其實有啲唔係好夠飽嘅。如果你冇墊底嘅話，我哋又飲咗嘢之前，咁啊覺得啱啱好夠食。不過就算唔夠都可以加翻少少配菜咯，都唔算好貴。佢有埋 live band 去聽咧，其實係成件事都抵晒。呢間小漁文昌雞，相信好多人都熟悉啦。佢就係喺蓮塘口岸嘅蘭亭國際商場。咁好，睇下湯底，我哋揀咗竹笙馬蹄椰子雞嘅呢啲調味料啦，咁就 standard 嘅。我想講，原來個青檸豉油真係喺大陸好 common 嘅。我以為我上次食個同仁四季咧係第一次食咯，以為得佢先有，原來應該間間都有。跟住我同阿媽咧都嘆為觀止嘅，真係好好味。牛肚啊！係啊，啲腐竹好巨型啊，冇浸水，叫做炸腐竹。冇浸水，因為等下食響鈴太多油。竹笙、蓮子同埋雞啊2條竹笙，深圳20幾蚊菜得咁少。佢話呢間嘢20幾蚊每份啊，得咁少有啲菜。呢個牛啊60幾蚊。呢個黑
哦，你自己攞啦。係啊，我自己攞啦，我滾到。唔好意思，掛住嗰個反過嚟。漏豆完咗咧就熟得啦，掂啦。拍幾耐先？啲雞點啊？好韌啊！竟然係咁，個牛應該 OK 啦。都 OK 喎，個牛有啲牛味。好唔好食先？我媽就話好韌。唔係老雞係咁。老雞？但係好有雞味咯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文昌雞都係好食㗎啦，出名好食。喺我度啊！幾好喎，個牛柏葉幾好，一咬落去咧幾爽，同埋唔會好韌咯。成條竹身啲咁嘅樣，哇！一嘢就索晒啲豉油啦，幾好啊！口感脆脆地，個網型嗰個脆脆地。再買多個烏冬嚟食啊！不過眼闊肚窄，嗌完先知好飽，係我阿媽講嘅所致嘅。眼闊肚窄都係佢日常嘅習慣。冇食先。咁啊，喝啖湯飲先。好鮮甜。我覺得好鹹，係甜嘅，但係同時都好鹹。我覺得都幾好食啊！其實呢間小縣文昌雞，大家方便喺蓮塘口岸咧都可以去。其實佢咧長期都有人排隊嘅。整體上咧，我覺得幾滿意。如果有陣時貪方便咧，我都會再去嘅。佢特別係喺俾錢咧，可以用港幣1對1咁樣俾錢嘅人民幣咁樣咯，咁啊幾抵。其實我同阿媽咧都好中意食椰子雞煲嘅，平時自己屋企咧都會自己整嚟食。仲有幾間抹咗嘅，四季椰林啊、潤園四季啊、海南里啊、百年果林啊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咧？如果有食過嘅話咧，可以分享下，留言分享下你哋嘅感受同埋覺得邊間好食啊？呢間係老城鮮啊，叫做咁就海鮮火鍋嚟嘅，佢特別咧係貝貝鍋啊，佢出名係咁就係咁嘅樣啦。咁我可以揀鴛鴦鍋或者一個味，咁我哋當然試兩種味啦，就九層塔同埋蒜香。我哋見到啲蝦咧仲喐緊啊，好似好殘忍咁啊，咁啊快啲了結佢啦，諗住就一嘢懟晒落去。嗰啲貝咧，因為蜆啊，其實點樣為之新鮮咧？你擺落去開到，其實都已經代表佢新鮮嘅啦，即係唔係死咯。咁其實都好鮮甜嘅。啲蝦死之前跳跳紮咧，果然真係特別好味啲嘅。我呢個生蠔咧，雖然開得核突，但係其實都 OK 嘅，冇話咩特別海水味啊咁樣咯。呢個蟹柳係一梳梳嘅，幾得意喎。好好食啊！牛柏葉好爽啊！腐竹咧就麻麻地啦，因為咧浸極咧佢都係一大嚿嘢，佢唔會散開咯。我以為佢會散開，然後變一塊腐皮咧，咁就好好食咯。豬紅好好食，好滑啊！呢個豬肉好好食，好爽嘅，完全估唔到，亦都唔會好油膩咯。因為見到佢咁多白色咁樣，但係其實唔係，係爽嘅。然後叫咗兩款牛啊，
咁就都有牛味，係好 standard 嘅潮汕牛肉嘅味咯。我想講呢個牛丸超好食，超彈，爆汁，啲湯都幾好飲嘅，好鮮甜啊！當然佢實有味精嘅，但係咧我哋飲落咧都覺得好好飲咯。整體嚟講，我係好中意呢間嘢嘅，所以我覺得佢性價比都好高咯。佢人均120蚊啫，咁你買翻個券咧，咁咪再平啲咯。潮汕大木啊，好出名噶啦。咁我第一次幫襯嘅印象咧都幾差下，因為我揀咗套餐啊，佢送埋啲咧燉牛肉啊咁樣嗰啲，我唔係好啱口味。係呢盤牛肉咧係 OK 啲咯，我又唔記得點嗰啲咩皇后啊，咁咩牛胸爽啊嗰啲咯，咁我可能唔係咁公平嘅，咁樣自己可以再衡量下試下咯。海門魚仔都幾多分店嘅，咁呢個咧就係菜單。咁都好多款嘢食，都係潮汕嘢食嚟嘅咯。叫咗2碗湯，呢個鮑魚湯咧就比較一般，個味道唔知點咁。跟住胡椒豬肚湯又 OK，不過胡椒味都幾重下。涼拌花甲啊，係我最中意食，我食過2次嘅，都覺得仲係好好食啊。跟住啊，叫咗2個海鮮啦，呢個就係炒聖子嚟嘅，薑葱，咁係好好食嘅。然後呢個咧就係蒜蓉粉絲海邊蝦啦，都係好好食嘅，佢啲蝦都好新鮮，好彈牙嘅，仲好大隻添。但係咧呢兩樣啊，聖子同蝦咧都幾貴。香炸鳳尾蝦，因為遲咗安排座位啦，所以就送俾我哋嘅。味道上嚟講咧都幾惹味嘅，但係咧就好細隻，冇乜肉食咁。跟住嗌咗個滷水鵝肝啊，好多人嗌，所以就跟風，點知咧就覺得好一般啦。鮑魚炒芥蘭，鮑魚應該係啲鹹魚啊，醃製過魚，跟住就攞嚟炒芥蘭咯，都幾好食嘅。啲芥蘭咧都係好嫩啊，好新鮮嘅。因為都幾中意食大陸啲菜，所以再嗌多個菜。呢個係芥菜上湯，跟住有啲豬肉咯，都 OK 正常。我覺得呢間啲嘢海鮮嗰啲咧係偏貴嘅，其他嘢食咧就正常價錢，但係大陸嚟講咧都係有少少貴咯，覺得。咁我都食過2次嘅啦，咁我都短期內都未必想都會再去食。嚟緊就介紹3間茶樓，呢一間咧就喺領展中心城，咁就係豬肉果大小點啊，佢嘅全名叫做。隻碟啊，有個位可以俾你晾住筷子。跟住呢個菊花羅漢果茶好飲，海蜇麻麻地一般咯。哇，呢個咧因為得皮，肉係勁少嘅，同埋個皮咧都好韌咯，唔係幾好食，同埋啲粉咧唔係好滑啊，佢鞋鞋地咁。呢個蝦餃咧就正常嘢咯，冇乜話好驚豔嘅。哇，腸粉咧好細碟得嚟咧，係好似擺咗好耐咁啊！跟住哇，乳鴿啊，細隻到咧，我懷疑佢係非洲嚟嘅呢個，好奀挑鬼命啊！跟住咬落去咧，其實係都有汁嘅，但係又唔係好 juicy 咯，有少少乾嘅。其實排骨咧，好少肉，完全咬落去咧係唔好食嘅。啲菜哇，幾廿蚊得個一紮劑啊！呢個芋頭糕先至想投訴，好油啊，唔好食啊，直情。本身係有 friend 嘅 friend 介紹嚟，係有少少期待啊。哇，估唔到好失望啊！我唔知係咪時段問題咧，其實佢呢個時間咧已經就嚟收鋪噶啦。咁賣晒好多好出名嘅嘢，但係其實你唔單止應該要整你出名嗰啲嘢好食噶嘛，你其他一般冇咁出名嘅都應該要好食噶嘛。但係我哋咧3個人咧都食到好折磨咯，覺得。即係如果有人同我講話佢其他出名嘅嘢好食啲嘅，我都唔敢再嚟試咯，因為第一次嘅印象實在太差啦。樓叫鼎盛，咁咧就喺福田口岸，一出咧就見到行人天橋，然後對面咧就係呢間茶樓啦。個環境都幾企理，幾靚。
咁啱安排咗我哋坐窗邊位，望到福田口岸嗰棟嘢，仲可以望到行過嚟嗰條天橋添。嘢食幾多款下，不過我哋兩個人嗌得唔多嘢，又有唔同嘅茶揀，然後亦都可以 scan QR code 睇個 menu 啦。最後嗌咗呢幾樣嘢，小籠包味道都幾好嘅，係唔知係咪我夾得衰呢？所以塊皮甩咗定點？之後一兩嚿都冇咁樣甩到咁肉酸嘅。鮮竹卷都幾靚仔，口感啊味道都唔錯噶，可以試下。仲有我老母最鍾意食嘅叉燒包啊，佢咁奄尖都 OK，覺得。鳳爪、燒賣同蝦餃都係正常發揮啦，唔錯嘅。埋單就食咗166蚊人仔啊，咁可以喺大眾點評買代金券嘅。86蚊嚟講呢，可能喺香港都揾到啊，即係一啲平民屋邨茶樓都有咁平。但係呢度嘅勝在環境幾靚，同埋坐得幾舒服。我覺得如果離開深圳玩嘅人，又想一出口岸就揾嘢食嘅話呢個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另一間係半島豪苑酒家，咁就喺會展中心站嘅 D 出口直行轉個彎呢，咁就見到今日介紹嘅茶樓噶啦。咁呢就係咁嘅樣。咁嗰個商場出邊呢，你見到中銀呢嘅隔離呢，就係半島豪苑酒家嘅入口啦。咁入去商場呢，咁就有指示嘅啦。入邊呢都幾乾淨企理，幾新淨嘅，好似一啲高級嘅酒家咁樣。佢呢個茶樓呢，好多種茶揀，不過我哋其實都係揀最普通嘅鐵觀音。呢個蝦餃呢，哇！啲蝦真係好新鮮，同埋咬落去爆汁，可以睇到大家。呢一嚿呢，我都唔記得咗咩名啦，但係我記得外面嗰層呢係有啲硬咯，唔夠腍呢，我覺得唔係好襯啊。呢個係菠蘿牛奶酥啊，佢啲牛奶呢都有啲酥吓，但係其實幾好食嘅。炸兩啊，好好食嘅，我覺得都可以值得一試。腸粉夠腍啦，油炸鬼夠脆啦，個蝦又夠彈，燒賣都係正常嘅。咁入邊啲餡呢都 OK 嘅，有蝦有肉。呢兩個好特別啊，排骨同埋鳳爪都有嘢慶住呢，可以熱辣辣咁樣食。我都好鍾意食啊，兩樣嘢都。炒飯味道都幾好嘅，同埋佢粒粒分明，但係我略嫌佢有少少油。不過呢，飲翻個茶呢都 OK 嘅。我覺得呢間都幾好嘅，我都會帶我屋企人嚟咯，因為今次我係同朋友食嘅，咁佢嘅性價比都算唔錯啊，同埋環境都靚啊嘛。請問各位有冇食過啲好好食嘅茶樓呢？喺深圳嘅，有嘅話話我聽啦，喺留言下面講。咁我都有啲知道好出名嘅茶樓，譬如柱香樓啊、飯樓啊、點都得啊呢啲，聽就聽得多，其實都未食過，成日都聽話要排好耐隊，所以成日都唔敢去。如果你去咗呢，覺得好值得推介啊，或者想我去試食呢，都可以留言話我聽㗎。大甲飯好早去啊，10:54就去到啦。咁啊係第一輪嘅，咁啊其實去到呢都可以第一輪入到嘅，不過佢就慢慢叫人入，所以就仲喺度等緊。裏邊嘅裝修都幾靚啊，望落去都幾舒服嘅，凳呢有兩邊扶手，幾舒服。一入到去個門口就見到好多小動物啦。入邊啊呢個漏斗呢，話30分鐘上唔到菜呢，上唔齊菜呢，就會送俾我哋喎，超市嗰啲味唔啱又可以退錢喎，哇講到咁勁，不過都唔係幾好意思嘅。跟住呢啲係膠手套嚟嘅，俾靚仔靚女細路仔專用，其實就係大細之間嘅分別咯。咁呢個係紮頭髮有女仔都會派一個嘅。乳鴿肉煲仔飯啊！佢而家嚟到台面咧，先至滲啲料上去啦，跟住再刮俾我哋睇咯，刮啲飯咁樣啲飯焦啊咁樣，唔係話好多飯焦嘅，但係咧食到我哋都覺得唔錯，即係啱啱好咯，個味道上。
椰子烏雞燉甲黃啊，呢個湯都幾鮮甜，幾好味嘅。呢個豆腐咧好滑啊，不過我豆味唔夠，覺得佢蠔餅正常咯，飽得滯都食唔晒，其實呢個嘢，所以證明佢唔係話超好食。不過啲料咧都幾足嘅。萬年青啊，其實我都唔知萬年青係咩嚟，不過幾好食嘅。呢個係炸牛奶啊，都正正常常啦，可以嘅。俾到重頭戲，紅燒乳鴿3隻，一人1隻啊！隔離嗰杯嘢咧係百香果啊，就食完乳鴿飲咧會好爽，唔會油膩嘅感覺。咁我啲 friend 咧就話切一半，我咧就想成隻咁樣食啦，咁樣似嚟食。俾多張特寫大家睇下先。好，我又示範一次點樣成隻食啦。哇，好興奮啊！而家睇翻條片都錄緊音啊，我都好想再食啊。哇，你睇下啲汁係好似好多啊，係我忍唔住要啜啊。哇，炆出嚟又好正，係哇非常之中意啊。佢好香啦，然後啲肉當然都燒得好好啦，又腍又滑啦，係好值得再試啊！所以我好快就再去第二次啦，其實都隔1-2個月到啦。呢一次咧，我係11點半啊先喺手機嗰度攞飛啦，用小程式揾美味不用等去攞飛嘅，跟住就要去到1點半先入得去啊，所以咧11點前攞飛同埋11點半攞飛咧，真係差好遠啊！大家要留意翻啦。不過呢隻咧係因為等超過100個分鐘咧，所以佢就送嘅。今次我唔係好聽話，所以就冇6分鐘內食，搞到好似凍咗少少，都仲熱嘅，但係咧就冇上次咁好食嘅感覺，可能真係要趁最熱嘅時候食啊！兩個好似笑緊咁啊，一個笑到向上，一個呢個叫焦糖黑叉燒啊，勁腍咯，又肥喎，完全係東坡肉咁啊！味道冇乜特別，好甜咯，就係泡飯啊，夾肉泡飯，佢會喺你面前咁樣整啲嘢，慢慢咁樣倒落去咯。個鍋哇，好似好熱咁啊，滾到咁啊！不到上碗咁樣睇都幾靚，不過試落去咧個味，個夾肉味咧就真係好濃啊，濃到我哋接受唔係幾到，都食唔到第2碗啦。其實呢個係銀魚仔豆苗，都幾好食嘅，不過又好似有啲油咁樣咯。夾腎串啊，上面係孜然粉味嚟嘅，其實河源豆腐啊，味道冇乜豆香，又唔係好滑咁樣，一般嘅啫。好，又食完呢餐啦，咁整體咧我都係比上一次食嘅印象冇咁好啊，特別個乳鴿啦，嗰個主角嚟噶嘛，可能我真係攤凍咗少少啊，我想等埋另外嗰2隻一齊食開心啲啊嘛。我覺得整體上，其實我都會想再食嘅個乳鴿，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食乳鴿，而佢呢個咧又真係做到好惹味啊，又爆汁啊咁樣，嗰啲肉好嫩咯，我自己好中意。咁第一次咧，其實佢嘅鴿香同埋佢有啲好特別嘅香味咧，我係印象好深刻，所以我先想去第2次嘅啫。咁我相信都會俾第3次機會去嘅，但係唔知幾時咯。唔知你哋有冇其他食乳鴿嘅地方推薦呢？留言話俾我聽啦。京味醬佢嘅烤鴨咧好食，我好中意嘅，我啲 friend 都幾中意，佢皮脆，肉都好香咯。鹽水鴨肝唔係我哋想象中咁樣唔好食。黃虎白菜都好好食嘅，不過有啲鹹咯。呢個餃子都好食，唔好睇到有啲起口啦，但係入邊都幾 juicy 嘅。蔥花餅好大份啊，都幾好食。呢個係脆皮豬手，哇，連埋夾埋嗰啲攞嚟夾住食咧，係幾好食嘅。但係我哋發覺我哋唔覺嗌咗好多飽肚嘅嘢，所以呢餐食到好滯。米線夢志園好多分店，呢間好噏得，得2張台。呢個係 menu，有小食，
有套餐，亦都有單點一個米線。咁我就點咗個老昆明小鍋米線套餐啊，就咁嘅樣，望落真係好普通，但係呢，食落嗰啲米線真係好滑，個湯底都好好食。個套餐都送一個牛肉餅，都幾好食，好煙韌。去到一個商場都見到有間分店，幾靚。第二間米線呢係雲味館啊，咁佢 menu 就咁，咁啊要咗2個米線嘅，一個就係野生菌肥牛米線，另一個就係雲南小鍋米線嘅，有好多前菜可以攞嚟食啦，都幾好食嘅，其實都係基本嗰啲味道。野菌肥牛米線。咁啲肥牛其實都幾滑嘅，其實佢份量呢，米線份量呢都幾少，少過香港嗰啲。咁味道一般咯。呢一個小鍋米線味道更加一般啦。湯底呢，我以為佢係酸辣啊嗰啲啦，原來係冇乜味嘅啫。其實酸菜味咁樣咯，所以其實喺大陸食米線都唔係好特別嘅，覺得完全同香港好唔一樣噶。生煎包。小羊生煎，以前喺上海食過呢，咁所以好掛住，見到深圳又有分店咁即刻食啦。咁我記得呢係肉餡先係最好食嘅，咩蟹粉啊、咩蝦啊嗰啲呢，其實就麻麻地嘅。我記得以前喺上海食，咁我淨係嗌肉啫。咁就的確真係肉嗰隻係好食啲嘅，但係味道上呢，冇以前喺上海咁好食啦，都 juicy 嘅，其實可以得閒經過都值得試一下嘅。老鴨粉絲湯啊，咁啲料都幾足嘅，口感都 OK 嘅，即係唔同料有唔同口感啊，腍啊脆啊，但係個味道就一般咯，可以唔使試。瑤瑤酸菜魚啊，係我同屋企人最愛嚟嘅，咁佢因為佢個味道都係做得好好啦，而且都好香咯，最緊要係鱸魚好滑咯，又平喎，咁所以就間唔中都會翻去食嘅。瑤瑤酸菜魚裏邊呢都有呢個冰粉食啊，好好食啊，覺得特別係加埋啲奶呢，係有唔同口感啦，同埋佢除咗好食之外，佢係可以解辣嘅。魚魚魚酸菜魚啊，個名好特別嘅，但係啲條魚呢比較一般咯，比較鞋口啊，個湯底又唔係咁香喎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咯。呢兩間評分就係咁嘅樣，其實我好中意食酸菜魚，我係咁想揾呢。有冇第二間好食啲呢？咁樣我都揾唔到啊。其實我都係食2間啫。我想做新手檔，唔知大家有冇推薦嘅酸菜魚食呢？有嘅話留言俾我啊，唔該你。馬記永蘭州牛肉麵，其實我本身都好中意食牛肉麵嘅。咁佢呢，其實我覺得呢，我食過嘅牛肉麵裏邊呢，其實佢嘅湯底同埋佢嘅口感呢都好類似嘅。個麵嘅口感呢，就幾煙韌嘅，係有啲口感俾你咬下。咁佢唔係賣點，係唔係爽嗰啲嚟嘅。個湯底呢，其實我就冇識形容啊。佢嗰個辣，佢有個辣醬咁嘅樣嘅嘢，但係嗰個味就係蘭州牛肉麵嘅湯底嘅味道咯。但係就唔識形容嘅啫。所以我覺得求其揀一間都幾好食，呢間都唔錯嘅。咁食埋佢羊串啦，都幾酥酥地嘅。咁食完多嘢係食佢嘅酥啦，係好食嘅。好上海雲吞啊，我好中意食呢間嘅嗰啲小雲吞啊，佢啲皮好薄啦，而且啲餡咧都調得好好味。當然其實一定係有味精嘅啦，個味精湯咧都好好味。舒芙靚啊，食舒芙蕾 pancake 嘅，我覺得佢唔好夠甜咁樣咯，佢軟腍腍口感都 OK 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啲貴咯。Potato corner，咁就係食薯仔嗰啲相關嘅嘢食嘅，咁啊薯條啊薯格啊嗰啲咯，咁啊佢會加一啲味粉咯，咁我哋咧就揀咗個酸奶油洋葱嘅薯格，咁其實佢好好味嘅都，口感都 OK，但係我覺得佢好似炸得有啲勁咯，中間有少少油，但係其實食落去係好食嘅。煎豆腐啊，喺水圍夜市食嘅。我發覺咁簡單，然後咁樣煎啦，然後再揼啲辣粉啊、唔同嘅鹽啊嗰啲調味料落去咧，煎熱咗熱辣辣食咧，真係好好。跟住咧就想推介3間我自己
私心嘅茶飲店，呢個抹酸奶咧係幾好飲，同埋好足料咯。佢啱啱我嗌嗰個芒果奶昔咧係好正嘅。瑞幸，其實瑞幸咧唔單止係大牌子啦，仲係其實佢啲幾標準嗰啲嘢飲幾好。喜茶唔可以少得啦，我最近咧好中意呢個3倍口沫啊，好濃啦，然後入邊咧有啲麻薯咁嘅口感嘅嘢俾你吸咯，咁係特別豐富嘅口感，其實係。我仲推薦芒芒甘露啦，同埋狐狸波波牛乳啊。咁我可以見到啦，我有金喜卡㗎，咁其實咧佢每個月咧會有幾張啲800折 coupon 啊，或者免運費嗰個 coupon 咁樣俾你嘅咯。因為我一個月咧都會去1-2次深圳啊，所以我買咗，咁我每次去都飲咧，咁啊好抵。然後就按摩手作啦，咁我好中意個打米麻薯啊，我可以講話我係未厭咯，食咗咁多次都。然後咧嗰啲咩清補涼啊，嗰啲懶係養生嗰啲咧，其實就好甜嘅，不過可以試下，係幾特別嘅，但係我試完一次又唔會再試咯。呢一個咧就係平均啦，咁大致上都幾中意嘅，咁係按摩手作貴啲啫，其他價錢咧都係差唔多嘅，瑞幸啊更加平添。以上咧就係我近呢一年喺深圳食嘅嘢啦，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分享下自己嘅感受啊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如果有啲乜嘢大家推介俾我食嘅，都可以喺樓下面嗰度留言啦。咁我都會專登走去食嘅。另外咧，其實我好中意食燒肉嘅，我已經食咗4-5間到啦。咁我都另外會整多一集係淨係講燒肉嘅，希望大家期待下啦。多謝觀看，拜拜。